曾披起風沙，笑看每個在地上爬。我的腳下，從一生虛假放半剎那，瀟瀟灑灑抱緊我吧，疾呼吧，飛吧，火無風沙。外間流傳話，老闆你借錢俾姓宋嘅，等佢哋有贖金喺馬賊手上面贖人，呢件事係咪真嘅？你就係為啲咁嘅小事嚟揾我啊？幫宋家本來係一件小事，但幫宋家喺馬賊手上面贖個女人翻嚟，就斷唔係一件小事。錢，我確實係借俾姓宋嘅，借錢立息係一項生意，救急扶危，亦係保持良好關係嘅一種手段。至於啲錢係咪攞嚟交贖金，呢樣嘢我就理唔到啦。既然老闆你借錢俾人都可以不問情由，呢啲説話你都講得出，我翻到去唯有如實回報。至於大家相唔相信，我亦都理唔到。郭基叔，你咁講同威脅老闆有咩分別啊？講到尾，呢個咁唔乾淨嘅女人就唔應該贖翻嚟嚴家鋪，呢個就係根本嘅道理。咩咁唔乾淨啊？春芬係宋家嘅細少奶。但凡係一個被馬賊捉咗嘅女人，你認為佢仲可以保得住清白之軀咩？保得住保唔住，坐都係馬賊，唔在於個女人。你哋唔單止唔同情個受害者，仲落井下石，呢啲做人咩道理啊？少奶，你咁講即係話我係錯。當年老闆嘅原配夫人都係俾馬賊捉咗去，大哥同老闆都唔主張俾贖金，唔通我大哥都係錯？係，唔理佢係老爺定係其他人，錯就係錯。夠啦，錢我借咗出去，我自有分數。嘢啦，郭基叔，你翻去唞啊！大哥，係咯，好似阿萬希話齋夜啦，有咩事遲啲再傾。阿爹，老爺，啱啦，難得咁人齊，個個都未瞓，大家一齊食宵夜。好啊，我都有啲肚餓。餓唔餓？自從上海建立咗信鴿會之後，天津同埋南京不在話下，就算重慶都多咗好多人玩。唔知西安嘅情況又點呢？如果老爺所謂嘅共同話就係啲菜鴿，咁我諗明鳳會令老爺失望。啱，呢啲畢竟都係男人嘅玩意，你哋婦道人家。仲有好多事要忙，又點會有呢啲興趣？老爺嘅説話大開講得明白啲，明鳳唔係老爺嘅肚裏蟲，唔識得猜度老爺邊個係真，邊個係假。唔係蟲，亦都可以算係萬禧嘅一對耳仔咯啩？嗯，都算做得好有本事。但可惜呢對耳仔未必肯代萬禧聽老爺嘅説話，咁嘅本事老爺就唔多欣賞啦，係嘛？你以為萬禧真係相信你每一句説話咩？萬禧有自己嘅主張，萬禧唔係皮影公仔，由得人任冇人大。咁然則，你又諗下點解阿萬禧要俾錢宋家長房喺嗰啲馬賊手中去贖翻嗰個小媳婦翻嚟？我確係開口求過萬禧救春芬，但最終萬禧之所以有咁嘅決定，究其原因都係皆因老爺之前所做過好事啫。你係講佢嘅正室妻子嗰件事，令到佢自己嘅內心好有遺憾，所以佢就義務幫人，令到佢自己嘅內心好過啲，係咪？儘管萬禧係你教出嚟嘅，但佢未至於良心泯滅。萬禧之所以要幫宋家，個中原因你遲早都會明。嗱，不過今次我請你出嚟呢，就係想同你講一個道理。呢啲鴿全部都係名鴿，嘉慶灰、紫金沙、小青貓、
佢哋日飛千里都視作等閒，而且有一定嘅目標，一直都向住個目標飛。如果路旁嗰啲咁嘅野鴿、飛鳥想佔其中一席，或者想誘惑佢哋離隊，結果都係徒勞無功嘅啫。係啦，我呢幾句説話講得夠明白未？等陣，小翠你睇，唉，做乜咁唔小心啊？嚇！唉，你背脊好多火藥碎啊！唉，如果你咁樣翻去起爐煮食，好危險㗎。唔該晒你啊，爸爸。小翠啊，點解你做咗咁耐都咁唔小心㗎？好在大哥為神咋，唔該晒大哥。對唔住啊。阿爹，你點會出嚟嘅？嚇！其實今日你未嚟之前，我已經嚟過一次㗎啦。你大早已經出過嚟。係啊，當然啦，我知道你今日有啲貨要送去省城，所以我咪早啲嚟，同啲子侄打下氣，叫佢哋上心啲，幫下忙咁咯。大哥啊，你咁樣講嘢實在太過見外啦！工廠嘅事即係我哋嘅事啊嘛，老闆事事為我哋籌謀，我哋做事又點敢怠慢呢？好，嚴家上下一心，呢個就係嚴家鋪嘅男兒本色。啊，萬希啊，我今次再次出嚟咧，係專登揾你嘅，行得開一陣嘛？可以。你哋2年前修葺祠堂嘅功夫，睇嚟似乎真係唔錯，比起我哋當年喺呢度開會嘅時候好好多。係國棟叔專程請3員嗰啲工人嚟修整嘅。唔錯。換咗以前嗰批長工，手工一定有所不及。唔使2年啫，一定要揾人執漏瓦頂。祠堂係一族嘅根本，所以無論一磚一瓦，萬禧都唔敢疏忽。遇到有破漏嘅，都會立即揾人嚟修補。講得好，祠堂要咁樣對待，整個族嘅人心要咁樣看待，呢個道理你係明嘅，係咪？阿爹，你就係想向萬禧講呢個道理，所以今日你先去工場。你借錢俾宋家之前嚟揾我講嗰番説話，你自己仲記得嘛？我之所以贊成你咁做，係因為我相信你唔會真心去幫宋家掌扶。我相信你唔會同情一個喺馬賊手中婦節盡失嘅女人。我相信你會將往事完全忘記。我之所以相信你，係因為我聽過你嘅解釋啫。但係其他人冇我咁明白，自然就會對你呢個族長有所誤解啦。我到今日先張揚，係因為我驚之前宋家會有所防範，但係而家已經米已成炊，你當然要同佢哋劃清界線。怕咩俾人知啫？嚴老闆係一心落井下石，唔理呢一個係公職定係罪名。你係嚴老闆，唔通你咩唔起咩？而家最緊要嘅係大家知道你嘅心諗緊乜嘢。你冇同我講過大話，咁唔好咩？好，當然好啦。本來就應該父子同心，兄弟同德。呢個亦都係點解我哋祠堂唔需要女人入嚟嘅原因。你隻耳仔，人哋講嘅嘢，你本來就聽唔入耳嘅。呢個女人所講嘅嘢，你亦都唔需要聽咁多。到頭嘅船期，下個月初2、20同埋夜2都已經完咗㗎啦。
工場而家開始做嘅係省城來興號嘅訂單，比原先嘅預期咧遲咗3日。郭基叔話只要開埋夜班，一定可以趕到㗎啦。不過廣昌盞記嘅貨咧，可能要多拖一陣。老闆需唔需要使個人同佢打個招呼先呢？老闆，老闆今日都攰㗎啦，掌櫃你就依之前嘅吩咐做咗先啦。好啊，少奶，我翻出去先。放心啦，佢以為我頭痛，冇將佢嘅説話聽喺耳裏邊。陳掌櫃喺度打工嘅，佢會點以為都冇相干？不過而家嚴家鋪上上下下姓嚴姓宋嘅，都以為你借錢贖孫婚係落井下石，咁我就覺得你應該出嚟講啲説話。呢件事已經過咗啦，我唔覺得有咩説話要講。你就有得人描黑？你以為我會有損失咩？嚴家鋪嘅嚴老闆一向做事都係表面一套，背後暗藏另一套。利之所在，佢點解唔會咁做喎？我嚴萬禧從來喺佢哋心目中都係咁樣嘅一個人。依家多一兩句説話嚟數我嘅不是，咁又會影響我咩？咁呢個唔係事實啊嘛！你又點知啊？我知，今時今日我係嚴萬禧嘅妻子，佢救一個俾馬賊老劫嘅女子，實際係基於咩原因？唔通我咁仲唔明白咩？實際係點，人哋嘅睇法係點，從來都唔會係同一回事。其實阿爹講得啱，有得啲謠言傳開去，至少我哋嘅嚴家子弟唔會軍心潰散，咁唔係一件好事咩？你唔介意？定抑或你介意喺你啲好姊妹面前抬唔起頭啊？當你喺老爺面前抬唔起頭嘅時候，試問呢個嚴少奶奶為乜需要抬起頭嚟做人？你有冇聽過咧？佢老婆喺馬賊度啊，惹到周身病，一嚿二嚿冚晒，好核突㗎！會唔會惹人㗎？你想知咩？去邊啊，東升叔？做咩啊？聽唔慣唔識應啊？無聊。喂，你唔好以為有宋東陽喺你背後撐你腰，你就好巴閉。宋東陽上次啊，保你留得住喺嚴家鋪啊，已經大失民心㗎啦。今次仲要問嚴家借錢贖翻個唔乾淨嘅女人上山，我諗佢呢個當家都唔方做得落。到時冇人保你，我一定第一個趕你落山啊！使咩到時啫？有本事咪而家。西強，停手！西強你做咩？喂，世民你嚟啦啱，我而家就幫你打佢出嚟。唔好咁衝動啊！上次嘅事大家都有錯㗎，唔好淨係怪晒東升叔，我都要負大部分嘅責任。你咪俾人打到傻咗啊！唔好做啊！我都估到嚴老闆你威逼你有宋世民幫我講好説話㗎啦。咁當然啦，你我都係凡夫俗子，識擔飯行步路，都一定會有理由原因先咁做嘅。我又想問下宋兄，你想唔想喺吉慶堂度打份工咁咧？不過你放心，絕對唔會好似嗰陣時咁，你又爭我，我又爭你，同埋你幫我喺馬廄工作嘅時候，我一分錢都唔俾你。嚴老闆唔好開玩笑啊！吉慶堂嘅工人全部都係姓嚴嘅子侄，你叫我嚟去盞嘢麻煩。嗱，麻煩你同我都會有嘅，力不到不為財。你賺到工錢，點都要出翻分力㗎。你怕？我唔係怕，我係唔明啫。或者咁講啦，我有個仔，我又想做慈父，但係呢個仔百厭，我想打佢，我又想教佢，但我又怕操勞。不過呢個五翼仔會打老豆之餘，我又怕痛。你係聰明人，你應該知道咩意思㗎啦。就正如當日茅土一樣，要留低喺嚴家鋪，有一份工，就有一個名目可以留低。東升大公啊，你應該清楚知道，嚴萬禧今次唔係誠心誠意要你過去幫佢手㗎。我知啊。自從上次拆祠堂件事，都係我同東陽幫手化解咗，但係相反，姓嚴班子侄就對佢哋嘅老闆少咗份信心。其實嚴萬禧大可對我哋姓宋嘅恃勢凌人，但係相反，對佢哋姓嚴嘅，要留翻幾分情面。
喺呢個局勢入邊，佢確實需要一個人做佢哋嘅磨心，因為咁樣就可以進可攻，退可守。既然你明知佢利用你，點解你仲要答應佢啫？嚴文希係個咩人啊？佢唔會淨係叫你做個醜人，佢就滿足㗎。嚴文希係咩為人？試問我哋知得幾多？就睇佢向借錢救宋家晒燒啦出嚟呢件事，就已經唔係我哋以前所以為嘅嚴文希所為。阿爹啊，你有冇聽出面啲人講過㗎？嚴文希今次咁樣做，佢係想借呢個機會去抹黑宋家長房啊！呢一個嚴文希，佢會咁好心去救人啊？但係亦因為咁，嚴文希等於默認錢虧係佢借出。今時今日，佢同自己嘅子侄關係不和，原因多少因為咁。所謂描黑宋家嘅講法，到頭來都係得不償失。試問嚴文希又點會蠢到咁都做嘅？今次我阿爹咁講，即係嚴文希係一個好人，佢係好心留低東升大哥喺度啊！佢好人與否，我自問冇本事摸得透。我只係知嚴宋兩族冇一個唔想趕東升走嘅。今時今日有一個咁嘅方法可以幫東升留喺嚴家鋪，我覺得未必唔係一件好事。東升啊，你呢份工始終唔易打嘅，你一定要小心啲啊！既然大家都係住喺嚴家鋪，大家亦都拜埋同一個祠堂，所以由今日開始，我不計前嫌，要用呢一位宋兄弟嚟我哋工場工作。國基叔，你幫我安排下。老闆，諗清楚未啊？佢係姓宋嘅喎。姓宋、姓嚴、姓陳都係人，都需要食飯。人窮就要做工，我只不過係請佢做雜工搬貨，我唔覺得有咩大問題。老闆，如果你真係覺得唔夠人手嘅話，我哋唔介意辛苦啲，一人做多份嘅嗬。係老闆，你咁樣做根本就唔相信我，抑或係覺得我哋姓嚴嘅幫唔到你手，阻手咗㗎？如果係咁嘅，不如請大哥出嚟評過你啦。國基叔，我尊重你係長輩，先稱呼你做阿叔。但係如果事事你都勞煩阿爹，就區請個雜工，你都要佢老人家傷神之餘，亦即係唔放我呢個嚴老闆在眼內，係咪？我唔係咁嘅意思。唔係咁嘅意思就同我安排工作，大家開工，做嘢啊！點啊？我應該做啲咩先啊？不知所謂。其實呢度真係冇嘢要你做㗎。你去貨倉啦，貨倉啲水缸咧就嚟冇晒水落，萬一火災上嚟麻煩啦。你去擔水啦嚇。冇理由喺大嫂，點解會咁㗎？日光日白打個旱天雷，咪搞成咁咯！呢個旱雷呢，一定唔會係好嘅兆頭㗎。以前我聽過嗰啲老一輩嘅講，佢話我哋呢度咧有一年啊，蟲禍成災，老天爺啊打響呢嗰啲咁嘅旱雷。旱雷嘅蟲禍啊！今次仲打中我哋嘅貞節牌坊，咁咪仲大件事。有冇人受傷？好彩冇人受傷啊！不過個天呢就劈咗2、3個旱雷，一滴雨都冇，真係旱雷。呢個就係天意。嚴老闆，既然冇人受傷，不如叫佢哋翻去先，以免發生意外。牌坊嘅事我會處理，你哋唔好再留喺度，走啦！淫婦，嚴家鋪有淫婦啊，雷劈啊！嚴家鋪有淫婦啊，任人欺負笑呵呵，點解你哋唔趕佢走啊？點解唔趕佢走啊？點解你哋唔趕佢扯啊？淫婦，淫婦，淫婦喺邊度？淫婦。
邊度？宋家人冇面，有得娘親鬧。淫婦，掟你個淫婦，掟死淫婦！點解你哋唔趕個淫婦扯？點解唔趕個淫婦扯？老闆，呢件事非同小可。我娘親雖然喺頭腦上唔夠常人清醒，但喺呢件事嚟講，我哋一個二個都唔夠佢老人家咁清醒。看天打雷係空笑嚟㗎。如果真係因為宋當家嘅二夫人嘅事而觸怒天威，呢個女人就一定要趕走。宋當家，你話係咪啊？仲諗咁多做咩啊？你家陣做到我哋嘅當家，就一定要為我哋着想。你係咪要等個天劈多一次雷落嚟，劈死多個人你先至安樂啊？就算旱天、雨天、行雷閃電，呢啲都係尋常嘅天氣現象啫。你哋句句咁樣將個責任推喺人哋身上，咁樣算係咩道理啊？嚴少奶奶個牌坊我哋姓嚴，響前清嘉慶年代時立嘅，咁你人緊要，因為牌坊緊要啊！人哋嚴少奶奶對於嚴家歷史唔會比你知得少。其實東陽身為當家，佢並唔係想護短。不過春分日前所遭遇嘅，同今日打雷呢一件事係咪有關聯呢？咁仲係未知之數。我覺得而家最要緊嘅係先修葺好牌坊，免得先人喺泉下有知都唔覺得安寧。其他嘅事，我哋遲啲先再講好冇啊，當家。大嫂，我知家陣係民國啊嘛，乜嘢都要講科學噶。不過今次呢件事睇嚟唔似係考下咁簡單噶，你知唔知啊？鎮上邊西山一帶嗰啲梯田啊，無啦啦10幾口水井乾晒。春分係你哋長房嘅新抱，你梗係替佢講說話。不過我想問下你啊，你係咪要等到天火焚城嗰陣，你先相信係個天要趕佢扯啊？老闆，而家連吉慶堂用開個口井都冇水，你係咪要講翻句公道說話？係啊。東陽，而家你係我哋姓宋嘅當家，我哋姓宋嘅同嚴氏一族一向以來都係唇齒相依。有陣時做起事上嚟，大義滅親亦都在所難免。正所謂解鈴還須繫鈴人，啲唔乾唔淨嘅女人留低喺度，始終係會累事㗎。咩叫做唔乾唔淨？春分根本就冇俾抹擦掂過，況且咩算係天意啊？如果個天真係同我講公道嘅話，點解唔打雷劈死班馬賊，反而走嚟埋怨一個無辜嘅女人咁荒謬啊？無辜，我俾馬賊捉咗啊，都唔會認俾人掂過啦。我夠可以話今次嘅天意係劈你哋班人見死不救嘅真。正鳳，你唔可以喺啲父老叔伯面前咁講説話㗎，坐低。要平息呢件事，我亦都好贊成。唔可以單單就咁收葺個牌坊就算數，同時就咁趕春分走，亦未必足夠。所以我覺得應該去找一個吉日，要春分由祠堂一直3跪9叩到牌坊前，誠心向天公謝罪，咁先顯得我哋嚴家鋪上下誠心。好，我咁做係為咗嚴家鋪上下好，相信宋當家都唔會有説話反對啦。3跪9叩，呢啲咁嘅雞毛蒜皮嘅事，虧你諗得出嚟啊！你呢個嚴老闆做嘢越嚟越婆媽。阿爹啊，我今日喺祠堂之所以咁講，係真係迫於無奈㗎。迫於無奈？你估我唔知你心裏邊諗緊乜嘢？啊？表面上睇起上嚟，你就好似想持平。等宋家交個女人出嚟負責，但係其實你係小馬大幫忙，你想俾個機會佢哋出嚟擺平呢一件事。文希，你要知道呢個其實就係千載難逢嘅機會嚟啊！雷劈牌坊，天旱井涸，連個天都幫緊我哋。你只要將呢個咁嘅不祥人再次抹黑，你連個女人都可以趕佢落山，甚至將宋家嗰啲長房冚唪唥都連根拔起，幫我哋剷除晒呢啲眼中釘啦。但係而家算點啊？3跪9叩，我今次對你真係好失望。阿爹啊，你嘅道理萬希唔係唔明白啊，但係我唔敢輕舉妄動。我睇
今次真係天意。天意？男人大丈夫做嘢下下要睇天，我哋仲可以做得啲乜嘢？你而家要擔心嘅唔係個天，你係俾機會宋家長房以退為進，你分明就係幫住宋家長房。我再嚟問你，呢個到底係你自己嘅主意，定係你老婆嘅主意？呢個主意確實係萬禧自把自為，同其他人冇關嘅。同其他人冇關？咁即係你同我作對啦，係嘛？我唔係咁嘅意思啊，爹。你係因為你以前嘅老婆俾嗰啲馬賊捉咗，你就耿耿於懷，就藉住呢一件事嚟到同我作對。你嗰個咁嘅所謂意思，我好明白嘅。你而家最好就求個天保佑呢個女人3跪9叩之後呢度有翻井水。如果唔係，我唔知你可以保佢幾多次，我亦都唔知你可以同我作對幾多次。上埋香，燒埋炮竹寶牒就可以翻去，等多陣。今日嚴家鋪遭逢天旱，罪婦家春芬誠心向老天爺行3跪9叩之禮，祈求上天好生之德，天降甘露，潤澤我民。嘿，不祥人真係不祥人。再點？當家，老天爺唔肯原諒我哋啊，唔肯受佢啊！係佢講咩講？雖然話得返半尺水唔夠，但係咁多年來，再乾旱嘅日子我哋都試過，唔需要大驚小怪，一定會過到呢關。就算過多1頭半個月，我都相信嚴家鋪係可以過到呢一關。過唔到嘅，只恐怕係春芬一個。你又想將春芬點啊？今時今日，有本事要春芬點樣就點樣，已經唔到我呢一個寡婦，或者你呢個宋族當家話事，而係應該問嚴家鋪上上下下幾千口，再用唔用得落佢？婆婆，你想趕春芬走啊？盡人事聽天命啦。春芬佢嘅去定留，個天已經決定咗，又點輪到我幫佢揸呢個主意啊？上次已經爭啲攞佢命㗎啦，錯一次已經夠，唔可以一錯再錯㗎。嗰天要你錯，你要錯1000次都要錯落去。從來做人一生之中有幾多個選擇係自己可以真真正正、甘心情願去決定㗎？我唔理，總之我宋東陽一日，我就唔俾春芬離開嚴家鋪。但係今次唔係淨係牽連到我係宋族長房，
係嚴家鋪幾千人嘅意願，恐怕呢個罪責唔係你呢個宋族當家可以擔帶得起。咁就由我嚟擔帶好啦。少奶奶話有緊要事，你見當家你哋。嚴少奶奶，嚴少奶奶，嚴少奶奶請坐。情非得已，先會咁夜嚟拜訪，希望長房奶奶同宋當家你哋唔好介意。嚴少奶奶飲茶。嚴少奶奶頭先所講嘅擔帶係咩意思？嚴家鋪已經天旱咗一段時日，我覺得好悶，所以諗住行開下，落山散下心。啱春分都係同樣嘅感受，佢好樂意陪我暫時離開一下嚴家。春分啊，你唔會怪我自作主張，未得你同意就幫佢揸主意啊嘛。即使你唔係咁做，我都知我唔可以長留喺山上面噶啦。你唔好怪萬希啦，佢你三跪九叩拜牌坊，都只係想封住人哋把口。我哋而家咁做都只係緩兵之計，不成件事總會過去㗎，你唔好咁擔心啦。而家最緊要嘅就早啲休息，聽朝一大早我就過嚟接你，好冇？嗯。係咧，頭先你話帶我走，婆婆佢哋有咩反應啊？你用旨意佢哋啊？你而家要靠嘅就係你自己，知道嘛？春分，我哋行啦。其實嚴少奶奶帶春分落山暫避風頭，都未成為一個解決辦法嚟嘅。救得一時唔救得一世，嚴少奶奶呢啲算係咩辦法啊？嚴少奶奶佢讀過書，見過世面，唔係嗰啲你同我見慣見熟嘅尋常女子嚟嘅。由佢嫁上山開始，同嚴萬禧不和，到今時今日，同嚴萬禧平起平坐，有商有量。嚴萬禧對佢嗰份尊重，呢份能耐，當中經歷過嘅事，唔係你同一啲局外人可以理解嘅。我知道嚴家鋪嘅男人個個都睇唔起女人，但係嚴家鋪嘅女人係唔可以睇小。姨娘同嚴少奶奶，佢哋所有嘅係連男人都冇嘅本事，仲有朗月，你點都估唔到喺緊要關頭，佢嘅膽有幾大。所以數埋就知道春分佢最單純、最簡單、最順應天命。但係相反，佢哋咪就係最硬、最苦同埋最曳。我真係唔明，佢明知自己條命咁苦，但係一次又一次咁翻上嚟嚴家鋪，要翻上嚟聽其他人嘅閒言閒語。東陽啊，點解你咁講啊？佢翻上嚟就為咗個原因，就做你宋東陽嘅妻子啊！你咪咁都唔明啊嘛？你咪信埋啲咩閒言閒語，話佢俾啲馬賊侮辱過啊？我相信，但係你叫我點信？一個女子落咗馬賊手上裏面，我問你，佢憑乜嘢可以保住自己嘅名節啊？有冇親口問過佢啊？你叫我點問？知唔知啊？個個都可以唔信佢，就係你唔可以啊！你唔信佢對佢嚟講係一個侮辱，你男人嚟㗎，你唔可以咁對佢㗎。我知，我更加知我係一個咩男人，但係要問佢係咪清白？你話俾我聽，我憑乜嘢資格啊？
住啦，試下我啲手勢先啦。好啊。阿靜啊，你都去食飯先啦，有咩吩咐我嗌你㗎。明少奶，呢啲菜全部都係你煮㗎？點啊？呃唔呃到人啊？自從我嫁咗上山之後咧，都要學下煮下飯菜㗎。試下。點啊？唔係真係差到咁係嘛？我覺得好唔好意思啊！要你落嚟陪我，咁呢個陪嚴老闆啊，佢冇咗你呢對耳仔好唔方便㗎。你放心啦，今次我落嚟陪你，正正就係佢嘅主意。係嚴老闆嘅主意？佢知道我係你嚴家鋪唯一嘅朋友，佢都唔想睇住你俾人為難，係佢教我用呢個名目帶你落山散下心嘅。嚴老闆佢真係痛錫你啊！你終於都守得雲開啦。你都可以㗎，不過你嚿雲大啲、重啲，要守得耐啲啫嘛。我諗呢個窑洞都係時候要修補一下啦。鳳梨牆有啲地方都開始鬆，坑爐啲火都冇以前咁猛啦。仲有啲窗子都開始發霉，我諗要趁冬天未到換過佢先得。春芬啊，你唔好喺度轉牛角尖啦，好唔好？冇人要你喺度住一世㗎。我已經曾經同你講過，我哋只不過喺度住幾日，好快就可以翻上嚴家鋪㗎啦。明鳳啊，我都同自己講過唔好諗咁多啊，但我真係做唔到啊！人家話一起擋三災，我就一起接三災。曾幾何時，我以為我已經習慣咗失去身邊嘅嘢，習慣咗唔再奢求，習慣咗唔再孤單受屈，但係原來我仲未慣啊！我一望到呢個家，我就不期然諗起山上面嘅家，嗰個我唯一僅有嘅，我唔想失去啊！我真係唔想啊！你放心啦，你一定唔會孤單一人㗎，因為仲有我喺度啊，仲有我呢個好姊妹喺度啊，係咪？數目大致已經計清楚㗎啦，收執牌坊要各位叔伯捐助，我喺呢度向五叔你講聲多謝。當家。多謝就唔使咁早講嘅，等夾得齊嗰啲錢先算呢。五叔，你咁講係咩意思啊？你係咪想話其他人唔願意出錢幫族人收葺牌坊啊？咁啊唔係咁講，若果話係為我哋送族嘅，我諗佢哋都唔敢話唔願意。只不過今次牌坊俾雷劈，族中好多父老都話呢個唔係天意，係人為啊！咁你哋依然即係覺得我接翻春芬上嚟係錯㗎咯喎？係錯定係啱？又點輪到我哋啲幾十歲嘅人話事啊？不過個天有眼，春芬而家落咗山啦，你哋仲想佢點啊？落咗山咧就唔係代表離開咗㗎嘛。到而家老天爺啊，連一滴雨都唔肯落啊，個井啊仲係咁乾㗎。唉，點都好啦，為咗當家嘅女人，使咗唔少冤枉錢。大家少不免咧有啲唔開心㗎啦。其實個牌坊都有啲破落，順道修補一下亦未為過。大嫂，我諗你梗係忘記咗自己已經唔係當家啊，好唔習慣幾時輪到自己講嘢咧。總之收葺牌坊嘅事，今日就講到呢度。五叔，上次我提過你，叫你勸啲子侄唔好沉迷陀螺嘅玩意，點解我見到佢哋仲係依然故我㗎？當家你吩咐嘅説話，我有同佢哋講，而且講得好清楚。不過佢哋聽咗之後，跟住點做，就一定要講嗰個睇下夠唔夠分量。我諗我唔夠分量，所以有負當家你所託。點都好啦，錢啊已經差唔多籌足啦。當家你亦都講咗好多説話咧。不過人一老咗呢，個耳仔有陣時呢就冇咁靈活嘅。你講得太多，我驚我記唔晒啊！
今日就咁算嚟。東陽，算啦。五叔已經將説話講得好清楚啦，我哋應該要尊重佢老人家。管制陀螺呢一件事，我哋無謂再糾纏啦，遲啲先再講啦。叫順安送五叔佢哋出門啦。順安送啦，五叔，我哋走啦。我以為仰望呢個牌坊就只限於女人。利信嫂，嚴老闆，你覺唔覺得好荒謬啊？我以前成日都覺得呢個牌坊好高不可攀，估唔到而家竟然伸手可求。講通咗都只係幾塊石頭，就要幾多女人消耗咗佢一生嘅青春、時間、精神，甚至乎性命。春分嘅事一定會有個了結嘅。講落，我都仲未同嚴老闆你講聲多謝。利信嫂，你呢一句唔似係反話喎。點解我要講反話？係因為借錢俾春分呢件事啊！借刀殺人，輕輕鬆鬆就可以將你哋宋家苗蝦，絕對係我嘅作風。嚴老闆，你可以用1000嘅理由嚟抹黑我哋宋家，但係對馬賊嘅痛恨，一個就已經夠。撇開借錢嘅事唔講啦，就單單叫嚴少奶奶俾春分一個藉口落山散心。淨係呢一個原因，我就應該去嚴老闆講聲多謝。你點會估到係我嘅主意啊？如果嚴少奶奶唔係得嚴老闆你入頭，佢係點會捨得離開嚴老闆你啊？可能係我多心啦。不過一個女人點樣睇一個男人，係愛係恨，從佢目光就已經可以一清二楚。你話我有冇講錯啊？其實依家邊個錯都冇所謂，最重要係希望老天爺唔會錯，盡快嚟一場風風雨雨，可以完完整整咁了結咗呢件事。黃沙中都有曾做過的夢，黃土埋着約誓於情路。